聽講咧 ，Deer Park 公園咧近排有鴨仔船可以踩喎。今日咧就帶住我嘅 Boo Boo 仔咧嚟踩呢個 Deer Park 嘅鴨仔船啊！除咗鴨仔船之外咧，依度有好多 playground 啦，跟住仲有一個日本公園喎。OK， 踩鴨仔船嘅價錢就喺依度啦，四堂嘅咧就係$18，大堂嘅就$25。建議咧就早上去啦，因為早上咧比較冇咁曬啊，我哋晏晝去嘅話有啲曬啦。不過依度好多樹蔭可以遮住啦，所以去曬咧都係曬一啲啲嘅啫。令我意想不到嘅咧就係依個日本公園啦，佢入邊咧非常之整齊啊，而且一個 feeling 咧真係好日本 feel 喎。依度非常之適合一家大細嚟啊，而且係免費噶，非常之難得咧，怡保有一個咁靚嘅日本公園啊！依個八六禮拜記得帶住一家人嚟個 Deer Park 嚟依度 hea 一 hea 啦，順便搭下鴨仔船啦，幾唔錯噶，揾食高高，我哋下次見。